佢哋都摸得到我嘅性格，唔多明星啊，好中意做一個唔多人認得我嘅人。佢入行30年，其實3段感情咧，邊段最傷啊？我諗係同醫生呢段最傷。點解咧？佢係永遠浪漫，陳慧嫻。我咁相信緣分，所以我會覺得即係呢個人曾經一齊過，亦都曾經咁明白過。我又唔係嗰啲好多朋友嘅人，唔做情人做翻一個朋友，都對我嚟講都好重要㗎。星期日朝早8點到10點，車淑梅舊日的足跡。哇，老友撞頭咧，真係非常之咁高興嘅。佢係陳慧嫻，嘣一聲嘅撞，直情啦！喂，淑梅姐，你知我專登出去出邊接你㗎，真係。你啱啱喺嗰度，我喺度等你嚟㗎。真係嘅咩？真係㗎。平時我坐喺間房度等㗎嘛。係啊，多謝多謝。我睇下陳慧嫻個頭髮有咩變先，係咪仲係8兩金先咁樣？上次你嚟睇寶麗金演唱會，可唔可以講嘅寶麗金？可以。哦，寶麗金演唱會嗰陣已經唔係啦，剪咗啦，已經。真係係啊，冇8兩金頭㗎啦。係咪啊？咁啊，即係阿倫同你好熟啫，所以即係咁嚟玩下你。嗰陣時玩下啫，同埋我諗阿倫係同我諗校長係同8兩金熟啲。所以一見到任何嘢都像老友嘅人印象出咗嚟啊！咁我改呢個剪咗頭髮唔8兩金，係因為我驚8兩金嚟告我。版權啊！喂，咁其實咧，即係咪因為你都好在意啲朋友嘅講嘅，即係所有嘅一切，於是乎咧，你連髮型即刻又改下咁樣樣咧？咁啊唔關事，只不過係即係我髮型師覺得我不如即係改下做短頭髮，因為我長頭髮咗太耐啦，好多年，咁啊所以。想係咯，想變下短頭髮咯，型啲咯，係即係新潮啲咯，專登要同即係以前嘅陳慧嫻要有啲唔同至得嘅，一定啦，係嘛，係一定啦，係悶啊，即係覺得自己30年都咁樣唔好啦啩咁樣，係啊，真㗎，係嘛，係啊，即係各方面都有改變，同埋即係俾人嘅感覺係2014年嘅咯。哦，即係唔係以前嘅咯，係2014年嘅我咯。但即係你以前咧30年嚟咧，因為你入行30年啊嘛，即係咪30年嚟咧都冇諗過要改任何嘅嘢，即係 keep 翻啊陳慧嫻，即係大家受嘅呢一樣嘢咧，我就要即係繼續係向前都係呢樣嘢，而突然之間2014咧唔得啦，你啦。要脫胎換骨啊，係咪咁啊？咁又唔係脫胎換骨得晒嘅，我相信。即係我唔知以前有冇諗過要變嘅啫？以前有㗎，不過可能即係好多時都要睇下髮型師覺得點樣咯。同埋其實我唔係好記得咯，唔係好記得我以前諗啲咩。點解啊？即係我唔係好記得我以前諗啲乜嘢，即係究竟我係即係我 image 上邊一路都 keep 住長頭髮嘅，因為即係覺得可能嗰陣時咧係覺得即係多嘢玩啲咧，又可以紮啊咁樣。咁你如果要想短頭髮啊，咁啊可以笠下假髮啊咁樣咯。咁就可能係穩陣啲咯。如果長頭髮，咁就而家我就覺得即係我就咁剪咗個短頭髮。咁如果我要長頭髮，我又笠個假髮，點解唔做翻轉？喂，咁實在咧，當你真係留咗長頭髮咁多年啊，即係幾十年啦，當個髮型師話要剪落去嘅時候咧，會唔會真係？我冇㗎，冇感覺啊，冇㗎。哦，因為對我啲頭髮長得好快嘅，嚇，所以冇所謂。所以如果我即係我隨時留得即係要留就好快咁又留翻長，所以我冇乜係冇咩唔捨得嘅喎。係啊，有冇覺得好快咧？30年啊，原來都快嘅，都快嘅，都快嘅。好耐嘅先，中間捱得好慘。都唔係，即係都30年咁，但係就真係覺得好多嘢都係仲係好似昨天，即係係啊，即係唔係好覺得30年咁就過咗去，即係好似嗰陣時攞港台嘅新人獎都仲好似係好近期嘅事，唔係好耐嘅事咁樣咯。係嘛？咁啊點樣形容呢30年咧？你？點形容？係啦，你有冇四字成語？係啊，可以係非常豐富，豐盛啦，同埋點講啊？即係
由入行嗰陣時，咁就一個細路女，即係讀緊書嘅，咁就一路經過有即係經過咗又喺感情上啊，或者喺事業上啊，有高有低啊，咁又經過咗啲即係自己最愛嘅貓啦嘅生啊死啊，咁又遇到好多人事啦，即係都總言之就喺呢30年裏邊，我覺得我慢慢咁樣長大啦，咁所以即係我就會形容係即係真係幾即係都算係豐富啦，係啊，就非常豐富呢4個字。係非常就啱啦，同埋非常快捷添啊！嚇，即係呢30年著咗聲過去啦。回想起啊，猶如昨天的1984年，當年呢，陳慧嫻一出嚟，哇，一炮而紅啊！嚇，攞咗我哋啲好多獎項啊！嚇，新人獎又俾你立咗啦，咁樣，咁又係真係最標青嘅係你喎，《逝去的諾言》嗰首歌，仲記唔記得點解會唱到呢首好歌咧？幾多嗰陣時，因為安格斯作曲嗰個咁啊無哩哩打電話嚟俾我，就叫我去試音，咁然之後就問佢你咩會識我，咁佢就話喺啲學校嗰啲聯校嘅音樂會啊上面就見到我，咁啊嗰陣時中學我自己真係好活躍嘅，馬利曼嘛你讀係啦，嗰陣時仲係叫馬利諾嘅，係啦，咁然之後就。咩啊？嗰陣時淑梅姐都咩啦？你嗰陣時都好多時候呢啲學校邀請你嚟做司儀啊！我仲有幅相，係我同你一齊影嘅。嗰陣時我未曾獎啊！嗰時我嗰陣時我都未人做歌星，係啊，未曾係㗎。係咁就唔知點解，即係你都唔知點解一攬住啦啲小妹妹啊！係啦咁樣係啊！即係其實我仲有嗰幅相喺度，咁多年㗎啦，係啊！咁啊非常豐富嗰4個字都啱我用。原來有咁多事發生過嘅，係啊！點解會咁活躍嘅？係即係。同學鼓勵啊，自己中意啊，定係爸爸媽媽？天生嘅，我諗係啊，即係天生我自己係都活躍，即係細個開始開始已經受即係爹哋媽咪成日聽歌咁啊影響，咁啊中意聽歌，中意唱歌咁樣，係咯，咁然之後又。跟住之後唔知點解我又會中意朗誦咧，即係好似有啲先生發掘嘅，咁我就中意朗誦啊咁樣樣咯。係，朗誦唱下歌，然之後 school choir 啦，跟住又嗰啲聯校搞下啲唔知咩活動啊咁樣，然之後跟住又sports 即係跑步啊嗰啲我有得嘅。哇，動靜皆能嘅。係，咁就係嗰個心願咧，即係志願方面咧，係咪都係唱歌？嗰陣時啊，係啊，嗰陣時其實我冇乜，嗰陣時我真係其實冇乜諗話啲咩嘢嘅，即係冇乜話我大咗咩志願或者咩嗰陣時冇乜志願，又唔係好諗嘢。我記得我嗰陣時。即係淑梅姐，你都知道，即係我爹哋都係啲咩人？係入境處助理處長。即係我覺得佢係即係都由細到大都好即係嚴厲管教啦，同埋其實我都係好聽話，好聽佢話噶啦。咁就好多時都係佢都幾control， 即係控制我，都控制得幾緊要噶嘛。咁所以嗰陣時所以紀律部隊係啦。咁所以我真係唔係點諗嘢，因為咩都佢幫我諗晒噶啦嘛，係啊。譬如話參加啲咩女童軍嗰啲，佢都唔俾嘅，因為佢覺得我性格係唔適合嘅。係啦，我個妹又 OK 嘅，係因為我妹佢覺得就即係比較即係男仔頭啲啊，即係嗰種，咁我咧就適合靜態啲嘅嗰種嘅，乖乖的嚇咁樣嚇。咁啊，於是乎咧就係上大學嘅時間咧嚇，嗰陣時你就係報咗浸會啦，係英文系啦，係咪？呢個又係爸爸要你嘅。咁佢要我一路繼續讀埋個大學啊嘛，咁我又考唔到香港大學，又考唔到中文大學，咁我唯有浸會收我，咁咪
獨奏會咯。但係因為咧喺呢一個嘅樂壇嗰個走勢非常之凌厲啦嚇，喺即係逝去的諾言之後咧，跳舞街啊，有跳舞街，去到跳舞街嗰陣時，係咁就話我真係即係真係唔能夠兼顧啦，因為嗰陣時已經 cut class 得好緊要，成日都走堂啊。咁我就先生會話你嘅嚇，我直頭唔好意思，唔敢正面面對嗰陣時喺浸會又學法文嘅，我記得。其實法文呢個真係你唔上堂唔得噶嘛，同埋你即係翻屋企你要練咁呢啲，即係我冇時間去做呢樣嘢。哇！我真係去，我好記得嗰次考試咧，我又係唔知亂噏嘅喺度，我根本都唔識噏，走到去佢 office 要 oral 噶嘛考，咁亂噏咁樣咧，即係。我諗即係佢其實都知道我邊個啦，當然個夏君先唱歌咁樣，所以佢都明白嘅。我諗咁然之後跟住，即係我覺得我真係唔得啦，我冇可能咁樣落去，即係繼續一路讀書一路唱歌啊。咁所以我嗰陣時我咪 quit 咗啦。我同爹哋講，我真係唔能夠，我不如唱歌先啦。咁我第日我儲夠錢嘅話，我咪自己去美國。即係去外國讀完我嘅讀埋個大學咯。星期日朝早8點到10點，香港電台第一台車淑梅舊日的足跡。佢係永遠浪漫陳慧嫻。之前呢，你嗰啲成績咧話好犀利嘅，譬如跳舞街300金啊咁樣嚇。咁但係咧你就冇再讀浸會之後咧，就出咗一張嘅唱片咧，就係變啊。係咪？有啲人就話咧，因為嗰個形象咧就變得太犀利啊！啲人咧一時間咧就接受唔得咁快啊！咁變咗嗰張嘅唱片咧就冇之前咁勁喎，冇賣咁多。係咯，但係都犀利㗎啦，都200金嘅其實都係都係勁嘅咁樣。咁即係小妹妹係全心全意，我集中精神去做啊！但反而之間咧嗰個即係成績咧係冇以前咁突出嘅時候咧，會唔會係有少少窒咗一窒啊？我又嗰陣時我又唔係好覺得有啲咩嘢啦，即係少少即係比起跳舞街張碟就冇跳舞街咁好啦。咁但係嗰陣時有少少咧，即係覺得哎呀個形象係咪個形象咧咁樣樣，或者啲歌又或者唔夠好啦，但係又 OK 啦，即係只不過係嗰一隻碟嘅時間咯。咁然之後跟住之後又好啦，跟住又嚟傻女啦，係啦，跟住。但係幾時開始諗下都係要去外國讀書咧？一路都諗㗎，即係其實我嗰陣時我話即係我跳舞嗰陣時，我話我唔讀書住啦咁樣樣。我第日嗰陣時其實嗰陣時我係啱啱同寶麗金係即係簽我個人嘅合約㗎啦。有之前你係啲之前係安格斯雜誌係啦，同埋係佢哋嘅。咁後尾佢哋唔玩啊嘛，即係安格斯唔玩啊嘛。咁寶麗金咪直接簽我咯，跳舞街嘅碟直接簽我。咁係一路去到我嗰個合約係去到89年咯，即係啱啱係真係去到89年嘅。咁我咪好順理成章，即係咁咪去讀書啦。咁啱啱嗰陣又儲夠錢咯。但係完全即係話唔會留戀，即係想話再闖高峰先至再諗咁樣。冇，我都冇，即係我都冇，根本我就冇 option 嘅。即係我應承咗我爹哋嘛，我要去讀埋個大學嘛。咁所以我都就喺個時候我就要，我完全都冇諗過話我要留低，或者根本都唔可以諗嘅，唔會諗。唔會諗噶，佢哋都摸得到我嘅性格，唔多明星啊，好中意做一個唔多人認得我嘅人。佢入行30年，其實3段感情咧，邊段最傷啊？我諗係同醫生呢段最傷。點解咧？佢係永遠浪漫陳慧嫻。我咁相信緣分，所以我會覺得即係呢個人曾經一齊過，亦都曾經咁明白過。我又唔係嗰啲好多朋友嘅人，唔做情人做翻一個朋友都對我嚟講都好重要噶。星期日朝早8點到10點，車淑梅舊日的足跡。你婆婆真係咁惡嘅咩？係啊。係啊，真係咁。真係佢講1，你唔可以講2嘅。係啊。佢點樣惡成點咧？惡成點啊？係咯。咪
即係你完全受控制嘅。可能真係自細已經俾佢嚇慣，已經俾佢嚇到咁樣。即係你話佢點惡，佢咪你知咁佢入境處噶嘛，咁佢又紀律部隊啊嘛，咁一定係有紀律部隊嘅方式㗎啦。點樣我哋當我哋都好似反咁。每日放工翻嚟咧審快咁審嘅程度，就好似嗰啲真係嗰啲啦，眼燈對住你，眼燈望住你講嗰啲，去邊度？12點仲翻嚟冇掩雞籠咁嗰啲咧，係呢啲㗎，係啊，咁佢算好即係好俾面你嘅咯喎，俾你入娛樂圈真係好俾面。如果唔係嘅話咧，就真係捉住你。真係唔建議㗎。即係佢都話係唔，即係我嗰陣時我都話我話試下啦，咁我又唔覺得我會學壞嘅喎，咁而且難得咁嘅機會，咁又好彩佢自己以前都係中意唱歌，佢係嗰陣時 Teddy Robin and the Playboys 嗰陣時，佢都有即係夾下咁樣樣，然之後即係，但係即係佢哋嗰陣時嗰個年代嘅人就會覺得即係唱歌咁，佢哋就即係。覺得就係唔穩陣嘅工作啊，咁即係所以佢哋會揾一份即係鐵飯碗啊、政府工啊咁樣。係咁啊，希望個女嘅都係可以穩穩陣陣咁樣啦，讀多啲書就係最好嘅嫁妝咁啊，一定係咁講啦，係咪啊？係咪嫁妝咧？唔係，等到而家喎瞓覺。跟住咧，大家咧就要開始點樣去適應咧樂壇冇咗陳慧嫻嘅感覺啦。一路聽你啲歌嘅時候咧，越聽就越唔捨得㗎。譬如話好多即係幾時人生何處不相逢啊？傻女啊，千千闕歌啊，夜機啊。係啊，即係呢啲歌一路聽嘅時候，真係會眼濕濕㗎。即係嗰種離情別緒咧，離愁別緒咧，係好濃嘅，越嚟越濃嘅。你自己嘅感覺係點樣？我自己啊，對於啲歌係咯，即係嗰陣嘅歌都係好依依不捨咁樣噶嘛。嗰啲歌對我嚟講好重要嘅，即係我人生嘅一個階段啦，即係佢係代表啦我人生嘅嗰一個嘅階段啦。咁亦都係即係我係應該係最可以叫我事業上面我最高峰嘅嗰段時間啦。係。咁所以對我嚟講呢扎歌係好重要咯，即係對我嚟講係好有意思㗎啦。有冇一秒鐘？唉，都係唔好啦，咁樣都係留喺度啦。橫掂呢個位咁好啊，喺呢個位置咁又冇喎，真係冇喎。即係我會係覺得其實嗰一紮歌同埋嗰啲歌迷唔捨得我，同埋去機場送別我去讀書嘅嗰一個畫面，我反而係更加覺得係靚嘅。但係嗰陣時亦都即係有千千闕歌出嚟咧，亦都有梅艷芳嘅夕陽之歌，係啊，嗰個又係另外一個嘅重要嘅焦點嚟嘅。其實當時你自己係點樣去比較咧兩首歌嚇，即係同一時間出嚟，同一個 melody。嗰陣時點比較？係咯，你自己知唔知啊？原來梅艷芳又唱咗呢一首歌。知嘅，之前已經知攞 right 嗰陣時，攞個版權嗰陣時已經知嘅啦。互相都知嘅原來。係啊，我諗係啩。我諗係啩，因為嗰陣時個 right 係陳淑芬噶嘛嚇。咁就係應該係即係大家差唔多時間攞啦。咁好似我哋攞先嘅。咁然之後跟住就陳淑芬就俾咗個 right 俾我哋嘅，咁但係後尾就阿妹都攞，咁佢同阿妹就梗係熟啲啦，咁所以佢就俾咗一個 deadline，即係佢話喺呢個日期之前咧，阿妹咧就要出咯，咁我哋就唔準出住，但係過咗個日子咧，咁你哋就可以出啦咁樣，係啦，咁但係阿妹嗰陣時就真係佢到 deadline 嗰日佢先至出，第二日就即刻係啊！會唔會覺得哇嚇，即係俾咗佢即係飲咗頭啖湯啊！即係行先一步啊，會有個即係嚇覺得好似輸蝕咗咧，驚唔驚啊？當時
因為嗰陣時唱片公司就解釋咧，就話其實好彩就係阿妹唔係咁太早，即係好早咁樣就推出隻歌。如果唔係嘅，就真係好大嘅問題啦。咁就好彩只係早一日，早咗一日咧，咁就其實對於電台嚟講就唔係咁大分別咯。係，即係佢可能琴日晏晝先攞隻歌上嚟，我今日一早就攞隻歌上嚟，咁變咗好似差唔多係同一時間。係，咁你點係會即刻第一時間去聽下佢隻歌又點咧？冇喎，我冇喎，唔放喺眼內。唔係嘅，唔係啊，我冇得，我冇步喺個收音機喺度步喺度，我都冇乜時間步喺度研究，係咩？即係唔覺得係一回事啊？又唔係嘅喎，都覺得嘅。嗰陣時嗱，嗰陣時係細個，咁就一定係好勝心強噶嘛。咁如果你細個嘅時候又作為一個 artist 咧，如果你又冇嗰個競爭嘅心咧，咁你做唔到 artist 噶嘛。一定要有好勝心噶啦，做歌手做藝人。咁我唔記得幾時聽到啦。總言之就梗係會聽到啦，咁樣。覺得點啊？覺得佢首歌同你又點樣比較咧？同你嗰首千千闕歌同埋夕陽之歌即係好唔同咯。因為嗰陣時我始終都仲係即係我個 image 都仲係好細路女嘅，咁但係阿妹就係已經係一個好滄桑嘅形象，同埋嗰隻歌係邊套電影嘅一套電影嘅主題曲嚟嘅，即係比較大個啲咯嚇，滄桑啲嘅味道。我嗰個係完全唔同嘅，我嗰個係完全真係即係可能你可以當佢係即係林振強嘅歌詞，咁即係寫得好靚嘅，你可以當佢係情歌，你可以當佢係一首演唱會嘅唱俾歌迷聽嘅歌咁，因為編曲又唔同咧。係咪？我哋嗰個就係好滾滾滾滾演唱會 feel 好 grand 嘅咁，阿妹嗰個就真係好滄桑 feel 嘅。阿妹嗰個應該係接近近藤真彥嗰個原裝嘅嗰個感覺嘅，係咯。咁其實咧嗰陣時，譬如你話爭獎啊咩嗰陣時咯，咁當然我當時個細路女心態咧，咁梗係會有啲唔開心啦。如果我會輸咗俾另外一隻同一個旋律嘅，有冇怪啊？陳淑芬點解一隻歌可以又要俾佢，又要俾你咁樣啊？我諗我當時冇咁個 right， 即係我覺得好多時都係咁噶啦，成日都鬧雙胞胎噶啦，尤其是嗰個年代咧，成日嗰啲改編歌啊。我都撞過好多次啦，咁基本上都唔係雙胞胎，我哋仲有個 Blue Jeans 有一隻噶嘛，都係呢個旋律噶嘛。咁然之後即係譬如話到我現在咧，即係嗰陣時其實我唔係好知好多嘢㗎，但係爭獎嗰啲你知㗎？唔係我知，但係即係我嘅意思係我嗰陣時我唔係好知原來近藤真彥對阿妹嚟講係咁原來係咁重要，原來係即係有一個關係喺度嘅。咁點解阿妹會咁着緊呢一首歌要攞獎，或者着緊呢一隻歌？係咯，即係我到今時今日我先知，其實係近呢2年，唔知啱啱對上次近藤真彥開演唱會啊，睇到一啲佢嗰啲新聞咧，咁我先知道原來佢哋即係真係有關係嘅咁樣咯。咁我先知道，我明白點解嗰陣時阿妹咁即係咁緊張咯。你覺得佢好緊張？嗰時佢好緊張呢隻歌㗎，係啊，佢好緊張呢隻歌㗎。星期日朝早8點到10點，香港電台第一台車淑梅舊日的足跡。佢係永遠浪漫陳慧嫻，跟住你真係要離開香港啦，真係要去讀書，成為一位普通嘅學生嘅身份啦。咁有一個高峰上邊，咁然之後要落翻嚟啊！嗰個心態點去適應呢？咁又冇特別唔適應嘅喎，因為我覺得其實我個人本身咧，我個基本性格咧，我係一個好樸素嘅人嚟嘅，即係我好 down to earth 嘅，即係我好樸實嘅啫。台上面嗰個咧就係我另外一個嘅性格咯。但係我其實我喺個舞台上邊，我係做一個陳慧嫻，但係平時生活上面我又好中意做一個
唔多人認得我嘅人㗎喎。係啊，我又好中意，好 enjoy 㗎喎。咁所以我去到美國讀書嘅時候，我又好中意嗰種，即係我喺嗰度我又揾到我自己嘅一個好向往嘅生活方式。咁同埋即係嗰陣時譬如 term break 咧，1月係咪12月，即係聖誕至到唔知佢有成個月咁樣，我咪翻嚟香港錄下音啊，我暑假翻嚟錄下音啊，咁啊繼續出唱片啊，紅茶館啊，飄雪啊咁嗰扎，咁都係好勁喎！佢接住千月歌嘅氣勢啦，係咯，咁好彩啦嚇，咁即係即係嗰啲讀緊書咁，港台有頒個紅茶館頒個獎俾我，幾勁啊！真係，係咁又翻嚟又攞獎表現，即係多謝嘅，多謝港台，咪多謝啲歌迷嘅。係即係個心咧，其實都有一個諗法，就係一畢咗業之後咧，就都翻嚟㗎啦，係咪啊？真係喎！嗰陣時其實。我一個人就比較順其自然嘅，同埋比較即係跟住個 flow 走咯，即係到時係點咪點咯。嗰陣時咁一路都有同唱片公司一路都有，即係佢哋都叫我一路錄住音啦，咁我又覺得 OK 啦咁樣。嗰啲歌都即係俾晒暗示俾你㗎啦，翻嚟嘅歸來吧。唱到你要心喐喐為止咁樣嚇，不過你都會幾俾心機讀書喎，因為你個成績真係唔錯喎。係啊，即係我要去嗰度讀書嘛，咁我就係目的就係讀書，咁我就係要去讀好佢㗎啦嘛。係啊。但係嗰度嗰啲同學咧，會唔會都即係知道嚇呢個係歌手同學嚟㗎喎？嗰度又好彩唔係好多香港人，同埋。又唔係好多，即係唐人街嘅人咯。嗰陣時我喺即係我喺 Syracuse 嗰個地方，即係好近嗰啲New York 嗰啲唐人街啊，即係唔係好近啊，即係多啲係 New York 唐人街嘅中國人嚟讀咯。咁我都有同佢哋一齊即係 join 埋一齊食一飯啊咁樣嘅。咁佢哋都可能都摸得到我嘅性格，其實就唔多明星啊，即係唔係好明星性格。咁所以佢哋平時都唔會當我好明星嘅，咁就其他嘅同學有陣時都有啲人講出去咯，咁樣譬如有啲日本嘅同學啊咁樣，又話你係咪咩歌星？聽講你係，我都話俾住唔係。跟住有啲你85年嘅時候喺日本出過唱片嘅喎。咁佢唔知嗰啲好後生。我去讀書嗰陣時25歲，佢哋係17歲嚟，佢哋唔係好清楚呢樣嘢，不過就。即係佢哋真係會問，但係我就話我就唔係咧，我唔係咧。咁有陣時佢就唔知點解會有人攞住本雜誌嗰陣時，唔知點解會有個香港仲有個咩頭條日報咩鬼有我做封面咁，仲攞住嚟問我呢個仲唔係你？我呢個真係唔係我嚟嘅。哇！你咁都講得出嘅，你真係。咁但係即係去到94年咧，你就畢業啦嘛，係咪啊？係咪94啊？94係啊，94畢業啊，咁啊OK 啦，咁啊交代晒屋企要你做嘅呢一個嘅學生嘅生涯啦，翻嚟啦咁樣，咁係唔係即係心理準備晒噶啦，再重複翻你以前嘅歌手嘅工作咧？其實嗰陣時我冇諗過嘅。又係冇諗啊，未諗，即係翻嚟咁啊，繼續，我就係知道係翻嚟咁啊，會繼續錄唱片，因為即係諗過度過，都覺得呢一個工作咧係最適合我嘅性格噶啦，都係覺得即係唱歌即係有自己嘅空間嘅，係嘛，淨係要翻去攞室錄音，跟住出嚟做宣傳啊咁樣樣，咁都係似乎呢個都係最適合我嘅性格嘅一份工作咯。咁而且又以前積落咁多嘅 history 咧，咁啊我相信咁都應該係行呢步棋嘅咁咯。係，咁點咧？翻嚟之後條路行得順唔順呢？條路就唔係太順啦，係啊。嗰陣時其實翻到嚟95年啦，翻到嚟其實已經嗰個唱片公司寶麗金咧，其實已經同我去讀書之前嗰寶麗金已經唔同咗好多，喺嗰幾年嘅時間裏邊，寶麗金變再咩嗰啲叫再 grow， 再擴展得好緊要啊！以前係其實都要得幾個人咁樣啦嚇，我哋得
11樓咁 studio 嗰個面積咁，人都好少。咁但係到我讀完書翻嚟嗰陣時，個寶麗金已經哇好多人2個 team 添，咁啊即係2個 team 啦。咁啊有某一紮歌手屬於呢個 team， 某一紮歌手屬於呢個 team。咁然之後跟住就發覺有即係複雜咗好多，原來裏邊咧話是非又多咗好多。咁跟住咧又啲人就古古怪怪咁樣，即係唔係我以前嘅嗰個大家庭嘅嗰個，即係寶麗金係大家庭嘅嗰個感覺咯。咁跟住之後又覺得即係唱片公司喺音樂上邊咧，又好似唔係好幫到我，俾到一啲或者當時或者係傳媒啦，或者係電台啦嚇，咁佢哋即係要求或者陳慧嫻或者你讀完書翻嚟，可唔可以有個比較唔同啲嘅音樂路線啦？咁咯，咁嗰陣時我又覺得好似唱片公司寶麗金唔係好，其實佢哋都，我覺得佢哋都好似唔係好知道究竟應該俾個咩路線我走咯。咁同埋嗰陣時唱片公司真係的確好多人啊，好多人啊。咁所以我就即係喺咁嘅情況底下，即係我又覺得哇喺呢個地方唔係以前嗰個咁，然之後跟住就我咪走咗去另外姊妹公司啦。咁其實我去到嗰邊，我覺得喺音樂上面都有㗎，係啦。其實有㗎，喺音樂上面有正視愛啊，有 band 生啊咁樣嘅嘢。咁但係嗰陣時都其實唔係好幫到㗎啦，因為樂壇嗰陣時咧，亦都已經即係出咗好多新人啦，同埋嗰個焦點咧都擺咗喺好多新人上面啦，即係譬如現在即係嗰陣時有 Sammy 啊、祖兒啊咁佢哋一紮彭羚啊，即係一紮咁樣佢哋出嚟啦嘛。咁所以係咯，會咁好大壓力啊當時。係咪好大壓力㗎？唔係好大壓力嘅，只係即係覺得咁嗰個焦點唔喺我，即係唔喺我身上，咁就覺得有啲迷茫咁咯。咁點咧咁樣咯？佢哋都摸得到我嘅性格，唔多明星啊，好中意做一個唔多人認得我嘅人。佢入行30年，其實3段感情咧，邊段最傷啊？我諗係同醫生呢段最傷。點解咧？佢係永遠浪漫，陳慧嫻。我咁相信緣分，所以我會覺得即係呢個人曾經一齊過，亦都曾經咁明白過。我又唔係嗰啲好多朋友嘅人，唔做情人，做翻一個朋友都對我嚟講都好重要噶。星期日朝早8點到10點，車淑梅舊日的足跡。好多人呢都話啦，陳慧嫻嘅成功呢，其實呢亦都有好大嘅因素啦，因為你有個好嘅監製歐丁玉，佢好識揀歌俾你嘅，所以呢，即係你嗰條路呢就行得非常之咁即係暢順啦，同埋啲人好受落，哇一浪比一浪高，啲人一浪比一浪中意你嘅咁樣，咁其實即係歐丁玉，你覺得會唔會係佢都係非常之重要一個功臣咧？喺你個佢喺我生命裏邊好緊要，即係喺我生命裏邊啦，即係你無論嘅工作咯、感情咯，都一個好重要嘅人嚟噶。呢個係啊，咁佢即係佢係我唔知啊，即係你話我有眼光又好啦，係咪佢有眼光又好？即係我覺得，因為嗰陣時係我要求，因為我就係見到佢。做歌做得幾好喎，咁跟住做嗰陣時做邊個？張學友好似係做張學友嘅 Smile Again 嗰陣時嗰隻碟嘅已經，咁然之後我就覺得佢唔錯，咁我就同寶麗金講咯，我想歐丁玉做我監製咁。哇！你主動提出嘅？係啊，咁咯。係，咁跟住就真係揀咗好多 fit 你嘅歌啦，咁亦都開始你哋嘅感情嗰個發展啦，咁感情發展係咪又係你主動啊？有啲嘅，我以為你話今次梗係唔係，唔係，我好坦白噶。我係一個我喜歡一個人，我勇往直前嘅人嚟，係我唔等人哋有唔等嘅。咁其實嗰陣時好笑，即係
即係因為我都好崇拜呢個人啊嘛，咁我又中意啲好有才華嘅人噶嘛。咁然之後跟住我好記得就係嗰一幕，就係我坐喺個錄音室嘅後邊，咁佢就喺個 panel 前邊喺度控制緊嗰啲咁多嘅掣咧。哇！我就覺得哇，喺呢個人真係哇，即係好有男人嘅，佢好有魅力嘅咁樣咯。哇！咁多個掣，佢都識得記得邊粒係邊粒，哇！好勁啊咁樣。咁然之後，我記得即係我有同我經理人講，即都係 Tony 係我經理人，即係我真係我幾中意呢個人㗎咁樣。咁我仲同阿 Tony 講話唔知佢幾多歲咁。跟住之後阿 Tony 就問直頭就問歐丁友，我都喺度㗎嗰時。歐丁友你幾多歲啊？28歲咁樣。嗰陣時我心喺度諗啊，我唔知20歲啫喎。嗰陣時我20歲，哇！點解？佢大我8年喎，咁啱唔啱數咧？真係嗰陣時係一諗到即係點樣嚇，即係再有一步。唔係，即係有陣時嗰陣時拍拖咧，我唔知點解嗰陣時個感覺咧，好似唔可以爭太遠㗎。即係而家好似又冇所謂，而家就係想話有啲即係成熟啲嘅男人咪仲好。咁8年大過你8年好小事啫嘛，即係呢而家呢個世代嗰陣時覺得好似應該係。大男人應該係個男朋友應該大1年啊2年啊咁樣，最多3年咁嗰啲嚟噶嘛。咁跟住嗰陣諗翻喺度諗，喺佢講唔會老啊咁樣，跟住阿 Tony 就再問佢一個問題嚇，佢話咁你有冇女朋友啊？咁問佢，咁跟住佢又話佢猶豫咗一陣，冇，不過想有咁。係啊，咁你當時又點諗咧？我攝咗呢個位佢啦。當時我有感覺，其實佢都有啲，即係佢喺我面前，即係講啲嘢。咁我諗呢個28歲嘅男人，佢應該明白啦啩。即係佢阿 Tony，即係我經理人咁樣問佢，咁又喺我面前咁問，我諗佢都應該知啦。燒到啲嘢啦，咁所以佢先會咁答啦，唔係佢點會噏咁多嘢又話冇，不過想有咁啫。跟住嗰幕就唔記得咗，下一幕就係大家見到佢就係即係拍拖，就已經係喂嗰陣時即係唱片公司俾唔俾你哋嚇即係公開嘅啫？唱片公司冇話唔俾咯，係因為我諗即係佢哋都覺得歐丁玉係一個好嘅男仔嚟嘅，咁所以由我監製咁樣，我諗佢冇呢啲嘢，我從來冇遇過咧話啲經理人啊或者啲唱片公司咧話你唔可以公開你同邊個拍拖啊或者呢啲嘢，我未試過嘅。咁啊係，不過你又唔多啊，真嘅，你嗰幾個我唔多。物以罕為貴，係咯，咁但係真係好幫到你啦，亦都係一個好嘅男仔啦，係啊，咁咪好好咯，係咪因為你去咗讀書？你讀書嗰時你捨得佢嘅？我冇話唔捨得㗎，係啊，即係唔係應該咁講，即係因為我老豆喺我嗰個心目中咧，嗰個太強啦，嗰個形象啊，喺我心目中。即係，總言之，即係佢都會有問，即係我乜嘢都話，我老豆話乜，我老豆話乜，我老豆要乜，咁啊，我都記得有一次，我哋即係嗰陣時我未人去讀書㗎，咁我都有問我佢，你成日都話你老豆想你點樣，你有冇諗過你自己想點樣？我好記得佢問我呢個問題，咁當時佢問我呢個問題，我都唔識答，即係我好似覺得話呢個問題好陌生喎，即係我想點？我好似從來都未人試過可以我想點嘅喎，咁我冇諗過我想點喎，咁咯，咁佢就係其實佢都好 supportive，即係佢可以，即佢又冇講過話唔想我去嘅喎，佢唔想我去讀書嘅喎，即係我諗佢心裏邊梗係唔想啦，但係佢知道冇辦法，即係我個屋企係點樣㗎嘛，咁所以冇辦法咯，係咯。你哋分手就喺91年啦，咁會唔會係因為你讀書嗰個原因而令到你兩個係疏離咗，而有啲咁嘅情況？係啊，係啊，即係應該係咁啦，即係我諗我去，即係其實佢送到我去學校，幫我搞掂晒所有一切。我哋嗰時拍咗拖6年啦，
跟住即係佢好好咁樣幫我搞掂晒一切，我需要買啲乜嘢，我間房要啲乜嘢嘢，咁樣買晒。佢喺嗰邊揸車，即係幫我買晒所有嘢，送你過去嘅。佢係啦，跟住佢要走，即係佢要走啦。咁哇，我就喺下邊宿舍下邊嗰度喊到豬頭咁樣，因為我都好唔捨得嘅，喊到豬頭咁樣。佢又強忍眼淚嗰啲咧，即係跟住喺個倒後鏡望我最後一眼咁，跟住揸車走咗去咁樣。我相信佢都好傷心嘅。星期日朝早8點到10點，香港電台第一台車淑梅舊日的足跡。佢係永遠浪漫陳慧嫻。咁但係我諗，但係因為其實我細個，即係我嗰時同佢拍拖20歲，咁開始拍到25歲咁樣，6年。咁其實到我哋最後嘅嗰1-2年咧，其實我已經感覺到係嗰個感情多於愛情嘅。咁然之後，跟住去咗美國讀書咧，我所個感覺咧就係、即係有一個好錫我嘅人就唔喺我身邊，即係當咗佢係親人 rather than 係一個 boyfriend 咁樣咯，變咗即係慢慢係嗰種感覺咯。咁即係佢寄嘅明信片啊，寄啲咩過嚟啊咁樣樣，即係我睇住我都會喊嘅，即係我都會好 miss 呢個人嘅咁，但係。我嗰陣時嘅我啦嚇，我係好需要，即係譬如拍緊拖嘅人係拍緊拖嘅嗰個另外一半係要喺我身邊嘅，即係如果佢唔喺我身邊嘅話，我唔，如果我真可以習慣得到佢唔喺我身邊嘅話，係咁其實係咪即係其實可以習慣冇咗咧？咁你就要提出分手嘅原因係咩？放走佢？我其實都冇乜，我哋冇得提出分手嘅，即係其實慢慢，即係佢都會 feel 到係點樣樣，跟住佢又即係好快咁，佢又識到另外一個。佢係因為佢識咗個女朋友，即係而家嘅太太，而令到你不如真係放開佢啦咁。係咪咁樣樣咧？嗰陣時有啲唔捨得嘅，即係佢係識咗而家個太太咁，有冇諗過要將佢搶翻？都有噶，都有噶，都有噶。係，即係其實我知道唔得噶啦，但係佢有冇同你解釋，即係話俾你聽，定係你自己發覺啦？好似有人話俾我聽，有人話俾我聽咯，唱片公司人話俾我聽。咁咯，咁你點去接受咧？咁冇辦法咯，因為其實我諗之前或者佢都 feel 到係件事情唔係太 work 啦，即係我同佢就分開咗，唔係太 work。但係你會翻嚟噶嘛？4年喎，4年啫嘛。係咁，但係我諗或者即係佢或者佢都想結婚咧，咁佢唔同我拍拖，佢諗下30幾歲咯，即係佢識嗰陣時28歲，咁拍咗拖6年，咁唔通一陣佢再等下咁樣，我又走咗去咁點咧？即係我相信佢都會想係成家立室啊，跟住繼續落啊咁樣嘅。佢有冇同你講，即係交代翻咁樣？佢都好似有嘅，不過都唔知係真定假噶嘛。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佢實會講嘅，咁講過嘅，咁但係事實又係咪咁咧？咁樣即係我當時我梗係會信啦。咁但係事實係咪咁咧？咁即係唔知噶嘛，我都唔知，可能係真係咁。咁當時會唔會好失落咧？即係有㗎，有好失落㗎。好似有打個電話俾張學友，長途電話打俾張學友啊！喺你喺美國當時係啊，喺度喊苦喊忽㗎。係啊，喊到一路講一路震嘅我。係啊，即係其實好矛盾噶，其實即係我自己又即係感情又淡咗，咁但係又好似唔捨得放開人咁樣。咁但係學友都係咁聽嘅，係咁聽咯。咁但係即係佢都唔會特別話 suggest 我要箍翻布咁。係，咁終於即係歐丁要結婚啦，咁樣啊，咁而家仲有埋小朋友啦，接受到咯，嗬？接受咗好耐咯，即係識到佢嘅太太嘛？識㗎，即係其實嗰陣時佢
後尾即係佢哋係咪一齊拍拖結咗婚啊？咁佢都有過嚟同我錄音噶嘛，即係都有過嚟美國同我錄音噶嘛，都帶埋佢太太㗎。咁有咗第一個 BB 嗰陣時，佢都有帶埋個 BB 過嚟㗎。嗰陣時我細個啦，咁都係細個啦，即係其實都接受到件事情嘅，即係一段時間，即係當然要傷口要縫合啊。咁然之後跟住係咯，跟住即係都係會係繼續即係。因為繼續係我監製，亦都想係繼續係我監製。咁我個人我又係，我覺得嗰樣男女緣分冇咗，但係朋友嘅緣分仲喺度，我都好 cherish 呢一個嘅，好珍惜呢一份嘅友誼。但係真係辛唔辛苦咧？所以再見翻，其實真係嗰種嘅感受，佢已經係有苦之夫啦。少少啦，即係少少唔有少少唔知覺得點咁樣啦，係咯，咁即係尤其是又會見到佢嘅太太又靚我咁多，身材好我咁多，咁或者我都會明白係點解，俾我都揀嗰個啦，咁即係都有少少嘅，咁當然啦，佢太太最初嗰陣時亦都會有少少，即係唔知點啊，對住你啦，係啦，係咯。咁你點樣可以令到大家舒服啲咧嚇，釋然啲咧嚇？我就會咩咯，即係我自己好快去接受咗呢件事情，咁亦都好想係大家舒服啲咁樣，我好主動㗎，即係我好多時都會主動即係同佢講嘢啊、傾偈啊咁樣，即係好想佢感覺得到，喂，我同歐丁玉已經 over 㗎啦，即係你唔好再即係話擔心啲乜嘢啦，係咁啊，即係非常之好。即係我好怕呢啲唔清唔楚嘅嗰啲嘢，或者人哋唔知諗啲咩嘢嗰啲嘢，即係我都要好表明，喂，我唔會搞到咁樣複雜嗰啲咁嘅嘢，我唔搞呢啲嘢嘅咁樣。總言之係一係一，二係二嘅，即係你一定要明白呢樣嘢咯。咁其實即係你嘅愛情故事咧，我話人物咧就唔多嘅。嗱，咁啊6年啦，同歐丁玉啊，跟住咧同阿 Michael 咧嚇，呢個係又係 Michael 啊，係又係 Michael 啊，真係，但係呢個姓張嘅嚇，就形象設計師都5年，係咪？係咪啊？知唔知啊？知唔知啊？超過7年，係啦。咁呢一段即係冇咁轟烈啦，係嘛？定係次次都係咁上下㗎？呢段其實都黯然啦，應該咁講，黯然啲啦。因為又正值即係一齊嘅時候，咁佢即係又喺事業嘅即係衝刺期啊！即係要去喺事業上面，佢需要有即係點講啊？即係要有成績做出嚟啦，係咯，係咁我相信當時我又唔多旺夫啊，咁淨係好似即係即係同我一齊嘅嗰段日子，似乎佢嘅工作都係少少，即係佢都係做廣告啊嗰啲嘢噶嘛，少少唔係好順利啦。係，即係我自己都支持咗佢好耐啊，嚇，咁但係到最後都係始終覺得，或者應該要離開下啦，咁大家或者會開心啲咯。係，咁就而家佢點啊？旺翻未啊？佢如果之後佢好旺啊，咁好明顯係我唔旺佢，即係我又好信命嘅，又好信緣分嘅，係，即係你嘅就係你嘅啦，唔係嘅就始終都要有分開嘅一日㗎啦。只不過係睇下點樣分開嘅啫嘛。咁所以，我對我嚟講咧，我覺得唔會係成為仇人嘅，絕對唔想，因為我覺得係整定㗎嘛。咁只不過真係睇下分手嘅時候係有幾 ugly 咯，即係佢盡量都唔好會搞到好 ugly 咯。我覺得即係唔好醜陋咯，係啊，因為我咁相信緣分，所以我會覺得即係
呢個人曾經一齊過，亦都曾經咁明白過。咁我又話唔係，我又唔係嗰啲好多朋友嘅人，咁所以唔做情人，做翻一個朋友都對我嚟講都好重要噶。係。咁其實爸爸咧對於你嗰個戀愛嗰度有啲咩嘅主意咧？咪個個都唔好啦。真係，連歐丁亦都未夠好。冇個唔好噶。係啊，係啊。對佢嚟講，我諗佢覺得佢自己最好。佢哋都摸得到我嘅性格，唔多明星啊，好中意做一個唔多人認得我嘅人。佢入行30年，其實3段感情咧，邊段最傷啊？我諗係同醫生呢段最傷。點解咧？佢係永遠浪漫，陳慧嫻。我咁相信緣分，所以我會覺得即係呢個人曾經一齊過，亦都曾經咁明白過。我又唔係嗰啲好多朋友嘅人，唔做情人，做翻一個朋友都對我嚟講都好重要噶。星期日朝早8點到10點，車淑梅舊日的足跡。0203年嘅時候咧，知道陳慧嫻呢就係焦慮，患上咗焦慮症咁啊！大家就喺度諗，係咪因為你嗰個事業嗰個即係走勢，就係未好似你出道嘅時候嗰種咁勁咁輝煌咧咁樣，而令到呢一個嘅妹妹就接受唔到咧咁樣。其實嗰個都係一個好主要嘅原因，同埋其實我唔係，其實應該係咁講。我翻到嚟，我頭先所講嘅我寶麗金咧，係俾我係一個好大嘅打擊，即係都係一個失望啊，應該係咁講，失望同埋有少少痛心，即係唔係以前嗰啲咁樣，同埋見到有啲以前其實好 friend 啊，即係嘅寶麗金嘅一啲人，咁佢哋上咗高位嘅時候，突然間咁樣變咗好似第二個人咁樣樣咯。即係以前咁傾偈，突然間佢變咗坐大班凳咁樣，然之後跟住劈咁樣過嚟，劈啲嘢過嚟，即係做戲咁樣，好似。即係嗰樣嘢啦，即係令到我好難接受，好難接受。然後跟住當然話跟住之後就即係事業就去到一個迷惘期啊。咁呢個就係喺個底下邊嘅一啲嘅原因啦。咁我諗嗰個最觸發嗰個咧就係我嗰隻貓啊。你喺美國帶翻嚟嘅嗰隻貓，佢有一日就係我諗佢唔知佢做咩事幹啦，喺個窗口度跳咗落出去啦。咁就嗰陣時我住27樓，哇！咁然之後，我覺得呢個係對我嚟講一個好大嘅打擊咯，因為可能成日喊啦，咁所以咪會身體唔好咯。咁然之後跟住就突然間有一日喺度食下飯嘅時候，就突然間隻手喺度震，同埋突然間心喺度狂跳咯。你知啦，你驚嘅時候你心跳，跟住你唔驚嘅時候佢又會靜翻落嚟噶嘛。咁佢唔係啊嘛，佢唔係咪佢都喺度跳，狂跳，係好辛苦咯，隻手又喺度狂震。咁啊要食藥啦，係食藥。要幾耐咧？經過咗幾耐先至好翻？咁又唔耐啊！我食藥嘅時間半年到啦。因為隻貓就令到我有焦慮症，咁但係咧就另外就係因為一隻貓就令到我焦慮症好翻嘅。係啊，咁啊因為即係喺幾年前咁啊，突然間咁啊，即係我有另外一隻貓啦吓，咁然之後跟住佢問我攞嘢食，我唔識得你咁肥咁樣，唔准啊，唔俾嘢食。跟住之後我上咗樓啦，咁然之後跟住1分鐘之後，咁個工人走上嚟，隻貓好似有啲事咁樣。我話吓，咁當時嘅心突然間卜卜卜跳，咁啊走到落去咯。佢四腳朝天咁樣啦，跟住我摸下佢，哎呀，冰冷晒，係啦。然之後跟住咧，哇！抱住佢，真係個頭點擰啊！你點喐佢，真係任嘅，即係真係死咗。咁就係咁啊，應該知道啦。佢係即係嗰啲突發
突發心臟病啦。咁啊喺嗰個時刻，我心又好突然啦，呢件事嚟得又係好突然，好似嗰隻貓咁跳樓咁樣咁啊好突然。咁呢件事又好突然。咁但係咧，我就坐咗個樓梯度，我心好傷心，但係我又喊唔出。喺嗰剎那，我突然間我就係接受咗咯，我就明白咗咯。啲嘢可以突然間冇，咁唔需要太過去傷心或者難過。當然會傷心，但係唔需要因為咁樣而完全個人即係崩潰晒。因為要接受呢一個就係個事實，同埋世界就係咁樣運作，即係循環啊，乜嘢都不停咁喺度循環。咁所以我就會明白，即係每一日我都要過得開心，因為我都唔知我自己幾時嗰頭近嘅。咁同埋我愛嘅人，我就真係要珍惜佢多啲，同埋錫佢多啲，或者愛嘅嘢啦，愛嘅貓，愛嘅人，就爭取每一分每一秒，因為即係唔係話即係你想點就點，即係有好多時有啲嘢真係你想錫佢又真係叫即係想錫佢嘅時候真係太遲咁，即係所以喺嗰剎那我真係明白，而我當時我個心我會係開心，我終於明白咗呢一樣嘢咯。不過人生咧，真係不斷咁樣變化啦。咁而即係因為呢一個嘅焦慮症而令到你認識嘅謝醫生，咁大家對你都有一個好好嘅祝福㗎。希望因為咧，我哋喺03年嘅你嘅演唱會嗰度咧，都睇到你好時會係啊咁樣嚇，有一個愛的宣言咁樣。咁但係冇幾耐啦，喺07年嘅時候咧，你哋就分咗手。係。點解會咁樣？我又係唔知點解喎，即係可能真係叫做性格唔夾。即係佢翻工嘅時候，希望我都係翻工咯。佢放工嘅時候，亦都希望我係放工咯。係啦，亦都即係唔好。即係嗰陣時，我已經其實少淡出，即少少我係唔係咁。即係工作型咁工作咁唱咁多歌噶啦嘛，嗰陣時同佢一齊拍拖嗰陣時，因為又係踏入咗一個迷惘期啊嘛，即係音樂上，即係喺我嘅唱歌事業嗰度，咁所以可能佢啊覺得我即係太過無所事事，係啊，可能太過無所事事，即係好似一起身就好似等佢放工咁樣樣咧，即係嗰個太過依賴佢啊，係啊，同埋跟住。即係又唔能夠做到一個即係你好啦，你唔朝頭早唔係翻工嘅人咁樣，咁你又可能要煮飯啦，煮飯等佢食，咁我又唔煮飯，我又唔識煮飯，又唔去學，咁我都相信即係喺佢心目中唔係佢想要嘅人咯。咁我又覺得即係佢喺我心目中。可能大家嘅價值觀又唔一致啊，係咯，咁所以到最後都係覺得，我以為佢因為又識咗啲即係新嘅伴侶，咁所以即係令到你覺得唔好一齊啦咁樣。唔係，我諗唔係啩，唔係，即係其實我自己唔係好清楚嘅，即係唔係好清楚究竟係咩，係有冇呢啲咁嘅事發生，即係有冇第二個伴侶，或者佢有冇識到第二啲咩嘢咁樣。我唔清楚，因為我根本我哋無從知道，係咁，所以我唔知嘅，我淨係聽佢講係點樣，咪信係點樣。係咁分手係你提出嘅，分手啊！等我諗下先，好似係我提出嘅。我提出嘅。係其實3段感情咧，邊段最傷啊？邊段最傷？我諗係同醫生呢段最傷，同醫生呢段最傷。點解咧？抌得太多落去。點解咧？嗬？
可能係啦，同埋可能即係嗰陣時，即係你或者你初嘅時候嗰陣時細個嘛，即係譬如我啲嗰啲細個啦，咁你即係康復得快啊嘛。咁跟住慢慢個人同醫生一齊嗰陣時，我都30度問啦。咁然之後跟住分手嗰陣時，我都可能幾多歲啊？我唔記得啦，40幾多啊？2係咪啊？係啊，07年啊嘛。係咯。咁然之後，咁即係可能都係咯。咁咪都係即係或者嗰陣時，即係個人都已經係成熟咗，都希望係或者係都或者希望係即係 stable 落嚟咯，即係穩定落嚟啊，咁樣。會唔會驚咗啊？驚咗啊？係驚咗感情啊？定係而家都係available？咁我 available 嘅，咁但係我唔可以話，即係我唔係話驚咗嘅。不過咧，即係同醫生分咗手之後，一路幾多年啦？而家直至到而家6年啦，係咪起碼？有啊，6、7年啊都有。係咯，咁都一路都空白噶啦。咁我又好慣咗，而家我空白咯。即係我以前就3段感情，一段接一段接一段嘅。咁所以咧都幾依賴感情嘅嗰陣時，幾依賴愛情嘅個生活。咁到後尾分手之後，咁冇咧都冇啦，冇出現，我又唔會去揾嘅。咁緣分又冇嚟。咁我慢慢就好習慣咗自己一個人嘅生活啦。咁就同啲貓一齊嘅生活啦。咁然之後跟住又再 active 翻，即係喺就我喺內即係之前嗰幾年啦，咁啊就喺內地咁啊係不停好多嘢做，跟住登台又巡迴演唱會咁樣樣，咁就好慣咗呢一種再做嘢嘅生活咯。咁到現在咁樣又翻嚟香港，又出唱片，又開演唱會，又做翻寶麗金啊啫。咁我而家又好似乎我覺得即係我就 enjoy 而家，我好似我感覺到我自己係一個咧，我只能夠一心一用嘅人，我唔可以一心二用啊。我反而如果而家突然間有一個人出現咧，我要花時間去談戀愛咧，硬係咧，我覺得我又即係。我諗會好吃力啊！我覺得會好吃力。點樣咧？又嚟過咁樣，哇！又嚟過，又重新嚟過，點樣啊？又要拍拖啊？又點樣咧？又要忐忑咁樣啊？即係又要估嚟估去，又唔知係定唔係咁。哎呀，即係好煩咁樣啊！即係好似 enjoy 嘅咩？拍拖唔知我係咪到呢個階段？今時今日呢個歲數有啲覺得麻鬼煩，即係覺得。有啲麻煩啊，即係覺得我好似做嘢咧，俾我嗰個喺我個即係俾我個享受啲咯，係啊，享受啲啊，因為始終有陣時我覺得錄音咁而家即係因為我都唔係話去爭啲乜嘢啊，又或者想得到啲乜嘢嘢啊，我而家係即係真係中意去做呢件事情，唱歌啊，錄唱片，喺個台上面唱歌嘅時候，我就好 enjoy 去分享，同大家分享呢個音樂，分享或者去 enjoy 自己唱歌嘅時候嗰個 moment， 或者去 deliver 呢隻歌，去即係唱呢隻歌嘅時候嗰種去享受嗰個喺站喺台上面嘅嗰個感受。咁，我覺得嗰樣嘢喺我嘅控制入邊啊，喺我嘅控制嘅範圍入邊。咁反而你感情呢啲嘢咧，即係啲愛情呢啲嘢咧，都係。都唔知會點啊，係咯，咁所以如果又要我分時間咁樣話，如果當我咁我要做完咗一輪嘅訪問咁，然之後跟住我翻去仲要繼續拍拖咁啊，我都好似好攰咁，好似想瞓覺多啲。即係我到今時今日，其實我已經係覺得我自己唔會結婚噶啦。即係我唔覺得，你諗下，我都就嚟50歲啦。咁無理呢男人點會有個男人會真係中意個50歲？我唔知，即係真係可能係上天安排嘅一個緣分就會咯。你話如果計常理嚟講咧，男人梗係中意後生噶嘛？
亦都係即係仲係生產到噶嘛。即係我而家我唔係話我生產唔到啫嘛，你就你50歲你都唔敢去搏啦，係咪啊？點知生支咩出嚟嘅啫？都唔咁，所以我係諗以正常咁去諗，我唔覺得會有一個男人會中意一個50歲嘅咯，即係就嚟50歲嘅一個女人咯。係咁可能嗰啲即係已經結過婚啊，有個小朋友啊嗰啲，可能佢哋都唔會覺得50歲。又或者佢係，但係佢又唔可以係諗住。即係譬如話嗰種男人又可能會諗住揾到一個成熟嘅女人噶嘛，咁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其實到今時今日我都仲係一個好童心未泯嘅人，即係可能嗰個人需要係覺得佢都係中意湊女嘅咁，湊多一個咁樣嗰種我唔知。其實咧我自己諗一樣嘢好實際嘅啫，即係話都好有個人喺身邊，即係起碼我無理你死鬼咗有人知，人報警嘅人叫，或者有咩攤咗喺度咁，有人去打電話去揾救傷車車我去醫院。即係對我嚟講咧，呢樣嘅實際用途係多啲嘅，即係呢樣嘢都唔係，反而唔係平安鐘都得啦。OK， 我今日嚟唔切撳啊！星期日朝早8點到10點，香港電台第一台車淑梅《舊日的足跡》。佢係永遠浪漫陳慧嫻。而家喺樂壇頒獎禮咧，你仲有冇去理㗎？我有睇㗎，都有睇，即係會睇下發生緊咩事。係咯，係啊。剩翻啊陳奕迅咧就講話好寂寞啦，係嘛？即係佢喺度撐住，唔見晒嘅，即係啲同期嗰啲，即係咁啊，跟住再喺現場嗰啲咧，就係同佢距離一橛嘅啦，已經咁。其實真係咪真係你哋呢一批咧嚇，即係已經係好唔中意、好唔想、好唔恨獎嘅？唔係嘅，你頒俾我都會嚟攞嘅。即係唔係啊？即係我會覺得嗱，從來唔會有人因為好俾面我俾個獎我，我覺得即係我從來我都會覺得譬如以前朗誦，即係我朗誦，我真係朗誦，我真係做得好，咁我就真係會攞獎。我懶嗰年冇去練習，我就冇獎攞。咁對我嚟講呢樣嘢其實好公平喺我身上。咁所以我又即係我會覺得，即係如果人哋真係頒個獎俾我咧，我相信我係應該要值得攞嘅嗰個獎。咁我就如果唔係咧，我又覺得即係以我喺個圈入邊又唔埋堆啊，又唔特別即係點樣咩嘢咁樣樣，我相信又唔會有人會突然間會走去有條筋去頒個獎俾我。咁所以如果你哋頒個獎俾我，我會嚟攞嘅，一定係我係應該攞嘅呢個獎。係，其實即係嗱，你已經係呢一個嘅前輩㗎啦嚇，即係已經喺呢個圈裏邊咧咁多年。其實你最欣賞嘅而家咧嚇，樂壇裏邊有邊啲新人咧嚇？有陳奕迅唔計啦，舊人啦係嘛？我中意大家都知係 Jam 啦。咁佢的確係真係唱得好好啦。咁我幾中意黃婉芝嘅，黃婉芝把聲嘅真係幾好聽嘅。衛蘭啦，即係呢啲都係唱歌好嘅人啦。係，咁啊，即係你個演唱會咧嚇，咁會唔會真係你所講話有個歌神啊，有個歌神出現啊？有個神秘人物出嚟啊！咁啊，究竟係邊個嚟嘅咧？我唔知啊，我唔知啊，點解會唔知㗎？佢唔係向你申請咩？唔係總言之咧，即係咧唔知㗎，即係我啲朋友求其有陣時佢噏㗎嘛，點知佢到時即係咪真係嚟嘅啫？即係佢我哋呢啲好 free。你中意嚟咪嚟咯，唔方便唔好嚟咯，係嘛？其實咧，真係一路同阿慧嫻傾偈嘅時候咧，都諗極都唔覺得你似一個50歲咯。其實未到嘅，你65年噶嘛。係我今年就我7月咯，7月28號我就
幾多歲啊？49啊？49啫，唔係因為4字頭。我過咗40歲咧，唔知點解我過咗40過咗42歲定43歲之後，我就唔係好知自己幾多歲啊！每一年都唔知自己幾多歲，每一年我都話我唔係已經即係44歲嗰年就我唔係已經46啦咩？咁樣成日我覺得唔知點解係咯。其實都係好青春啊！知唔知啊？你睇塊鏡就知㗎啦，睇下張相就知啦，真係好青春。喂，咁啊，如果你要送一首歌俾你啲廣大嘅樂迷嘅話咧，你咁多名曲啊嚇！如果要送一首歌，咁啊，慧嫻會送邊一首，同埋點解咧？我送傻女哦，因為呢一隻歌我喺我自己嘅歌裏邊，我自己係最中意嘅。咁同埋我覺得好多人其實都最中意我嘅歌嘅都係傻女。咁同埋我覺得呢一個歌名係真係由始至終都好係我嘅。即係到今時今日，雖然即係長大咗，亦都睇通透咗好多嘢，但係我始終認為自己都係一個傻女嚟。就係呢首《永遠的傻妹妹》，陳慧嫻，多謝晒你啊！多謝演出成功啊！好多謝晒淑梅姐 ，Thank you，Thank you。星期日朝早8點到10點，香港電台第一台車淑梅舊日的足跡。佢係永遠浪漫陳慧嫻，傻女陳慧嫻。兜兜轉轉，不過佢就越轉就越有味道啊 Sammy 講過一句說話，我覺得都好啱用喺慧嫻身上邊嘅，就話每一個人都要相信自己，且行且進步，共勉之。